20歲欣呢日應邀出席音樂節目錄影，近年嚟不時喺網上做live show嘅佢就話而家已經停咗啦，佢要開始閉關喎，點解嘅？排緊舞台劇咯，係啊，就live就已經閉咗關啦，係啊，閉關做呢個舞台劇啦，同阿馬俊偉先生，都唔係幾緊張，不過就要背好多嘢咯。 之所以答應演出，係因為角色同小欣子本人好似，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人，但就要導演馬俊偉應承佢一樣嘢先。因為我成日聽到有人話佢鬧人啊嘛，所以我話你冇鬧我啊嚇。冇，一啲都冇。嗰啲係謠傳嚟嘅，其實原來。好好㗎，佢對每一個劇組裏面嘅朋友都相當之體貼咯。佢係一個非常之嚴謹嘅對手，咁我覺得嚴謹好嘅，因為嚴謹先會出好嘢啊嘛。 但呢排新冠肺炎嘅疫情反复，会唔会担心影响九月份嘅公演呢？嗰个疫情嘅问题啊嘛，疫情嘅问题其实我哋签约嗰阵时已经系讲好咗噶啦。因为如果有真系有疫情嘅话，我哋会将嗰个剧咧褪后一年之内做啦。